經濟活動停擺，工廠少咗開工呢，咁先至發覺原來香港呢都可以有藍天嘅。琴日啊熱咗好多添，有30度咁好天，當然好多人呢都係想出街啊。都有啲人會覺得呢即係陽光裏面啲紫外光呢應該可以殺到病毒喎。咁我可以講俾大家知呢，紫外光呢係真係有用嘅，不過呢只係得一種紫外光有用啫。紫外光其實都有好多種嘅，咁因為咧就即係佢嗰個波長唔同啊，咁大家如果學咗少少物理，大家都知啦。咁呢啲咁嘅電磁波咧，佢有唔同嘅波長，咁唔同嘅波長咧就有唔同嘅能量嘅。呢啲咁嘅紫外光咧，其實咧就係針對細菌或者病毒嘅遺傳物質嘅。咁佢咧裡面嘅能量咧就會改變咗細菌病毒裡面嘅遺傳物質，令到佢咧複製嗰度出咗問題嘅。大概咁分咧，紫外光起碼有3種啊，咁就分別係 A、B、C 咁樣。UVA 咧就係個波長咧就係最長嘅，咁個範圍咧就大概咁多度。咁 UVB 咧就比較就個波長短一少少，咁佢就範圍咧就大概呢個範圍左右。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今日想講嘅就係 UVC，咁 UVC 咧個波長咧就最短嘅。UVA 咧就穿透到細菌或者病毒嘅遺傳物質嘅能力咧就麻麻地嘅啫，即係唔係好俾佢嗰啲遺傳物質吸收到嘅，咁所以咧用 UVA 嚟殺病毒咧咁就麻麻地。咁 UVB 咧就穿透到病毒細菌嘅遺傳物質嘅效果就好一啲，咁但係咧相比喺 UVC 咧都係爭咗幾十倍嘅。咁 UVC 咧比較能夠咧就打擊到病毒嘅遺傳物質，令到佢咧個化學結構改變咗，增加咗佢複製嗰個難度。簡單講咧，令到佢冇咁易生咁解啦。咁你會話嗱換衫出街啦，今日咁好天曬下太陽就可以殺埋病毒啦。咪住先，曬太陽咧未必好有用喎。個原因就係咁嘅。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個圖啦。咁呢度咧就呢個人企喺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地球啦。咁呢個咁樣嘅熒光色咧就係我哋嘅大氣層啦，咁樣。咁就以 UVA 嚟講啦，咁 UVA 咧就由即係太陽嗰度射出嚟咁樣啦。咁佢咧係可以完全咧穿透到我哋嘅大氣層，完全穿過到咧，咁就到地球嘅表面咁樣嘅。咁呢一個藍色呢個咧就係 UVB。咁 UVB 咧就唔同啦。咁 UVB 咧其實咧有一部分咧就穿透唔到嗰個大氣層嘅，咁咧就會俾大氣層擋翻去。咁有一部分咧咁就可以咧就穿過大氣層，咁就有部分咧就可以嚟到地球嗰個表面嚟嘅。咁即係話咧就 UVB 咧就唔能夠完全穿透，咁但係咧部分咧就能夠去到地球嗰個表面嘅。咁但係 UVC 咧基本上咧就一去到大氣層咧就會反彈開去或者吸收咗噶啦，實際嚟講咧就唔能夠到地球嗰個表面嘅。講開呢啲咧又賣下廣告啦，咁我都係之前都有啲片咧就講翻點樣揀防曬，因為而家都天氣開始熱啦，紫外光咧又犀利啲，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一睇嗰條片。咁雖然大氣層咧就擋晒所有嘅 UVC 啦，咁但係咧我哋可以用人工方法咧去做一啲 UVC 出嚟嘅，咁已經係有呢啲咁嘅機器㗎啦。最簡單譬如話早排大家都會有啲人可能已經買咗幾百蚊去買嗰啲手機消毒嗰個紫外光機咧，咁嗰啲咧就好多都係用 UVC 去殺嗰啲病毒嘅，咁係有效嘅。咁亦都原來咧早排咧都買咗好多有間丹麥公司咧專做呢啲咁嘅即係 UVC 嘅機械人啊，咁就話即係一部好即係人咁高嘅機，咁啊裏面好多啲即係紫外光燈咁樣，咁咧就有少少好似嗰啲吸塵機械人咁樣嘅，咁不過咧就佢仲勁啲，咁識得自己搭 lift 啊，喺醫院嗰度咧咁就 set 咗啲 program 之後咧，佢就自己會去嗰啲病房嗰度消毒咁樣，咁10分鐘到咧就可以咧消毒過一個病房咁樣。呢啲機械人咧就非常之聰明嘅喎，佢咧當發覺到探測到周圍有人嘅話咧，佢咧就會熄機，就唔會射啲紫外光 UVC 出嚟嘅。
冇錯啦，其實咧 UVC 咧呢樣嘢一般係好危險嘅，即係譬如咁計，你譬如一般如果曬太陽啊出去，譬如佢一般 UVB 令到你曬傷，可能要嘅即係一段時間啊，即係1個鐘幾個鐘咁樣。如果係 UVC 嘅話咧，可能幾秒或者幾十秒咧就即刻會曬傷嘅，咁就咁危險嘅。另外一樣嘢咧，佢就會影響埋眼啊，就會令到咧眼會有呢個白內障啊。咁所以咧就一般嚟講 UVC 咧，除咗去即係消毒一啲物件啊，即係醫院嘅病房啊，或者巴士車廂啊、飛機之外咧，即係其他嘅用途就唔係好大嘅。不過咧喺2018年咧喺自然雜誌啊，即係喺 Nature 嗰度咧就有一篇文章咧就講過一個新嘅研究咧，就話到有一種特別嘅 UVC 叫遠紫外線啦，遠 UVC、花 UVC 咁樣嘅。咁咧佢一般嘅 UVC 嘅波長，譬如254納米咁計啦。咁但係呢個遠紫外線 C 咧，又如花 UVC 咧，佢嗰個波長咧就再短一啲啊，即係207到222個納米度。咁科學家咧就發覺呢種咁樣嘅就波長嘅 UVC 咧，咁佢咧對人體嘅細胞咧係冇損害嘅，即係話咧佢只能夠咧就譬如射到眼咁計咧，咁就即係落到眼咧，淨係可以喺嗰個眼嗰個 TF film 啊，淨係喺即係眼表面嗰層水分裡面咧，就已經去到嗰度就停止㗎啦，唔能夠再深入眼裡面嘅。咁如果皮膚咁計咧，佢淨係去到表面皮膚嗰層死皮嗰個位置嘅啫，再入邊有嗰啲細胞嘅地方咧就入唔到去嘅。咁即係簡單講咧，就對人體冇害喎。咁但係同一時間咧，因為咧就細菌同病毒咧，比我哋嘅細胞咧就細好多嘅嘢嚟嘅。咁變咗咧就即係呢種咁嘅花 UVC 遠紫外線 C 咧，咁就能夠咧就穿透咗病毒或者細菌嘅遺傳物質，令到佢咧就不能夠複製。咁呢個咁嘅研究咧就喺美國哥倫比亞大學嗰度做嘅。咁佢咧就簡單講就係將一啲嘅病毒啦。咁應該係流感病毒嚟嘅，咁佢咧將一啲病毒咧就加落一個機器嗰度咧，咁就加啲空氣落去咧，就即係將佢吹住走咁樣。咁咧就係用一個霧化器啊，一個 nebulizer， 即係有少少好似哮喘啲人聞氣嗰啲咁嘅霧化器啦。咁就將啲病毒咧就整咗落啲水點嗰度。咁你見佢咧就即係一點點呢啲咧就即係一個個圈嗰啲，其實係啲水點。咁啲病毒咧就黐咗落啲水點嗰度。咁即係話個目的咧，其實就話將佢咧模擬到好似譬如啲人咳啊、打乞嗤啊，即係嗰啲鼻啊、口即係口水嗰啲分泌物嗰啲咁嘅微粒啊，或者即係嗰啲飛沫啊咁嘅情況啦。咁佢模擬到呢個情況之後咧，咁就又用一啲咧遠紫外光絲花 UVC 咧，咁就射落去呢啲咁嘅飛沫啊、呢啲水點嗰度。咁咧跟住咧就用呢啲咁樣嘅有病毒嘅飛沫咧，就感染落去一啲實驗室培養出嚟嘅細胞裏面，就睇一睇咧呢啲病毒即係俾呢個遠紫外光絲射完之後，能唔能夠感染到細胞咁樣。咁佢咧就用唔同嘅強度嘅花 UVC 唔同強度嘅遠紫外光絲咧，去照射呢啲咁嘅飛沫嘅。咁佢發覺咧就受過呢個花 UVC 照射嗰啲飛沫咧，就感染細胞嘅能力咧就大大減低嘅。咁即係簡單講咧，即係話呢個咁嘅遠紫外光咧係有能力咧就將呢個病毒咧就將佢抑制住，咁等佢咧就冇辦法，等佢喪失咗感染人類細胞嗰個能力嘅。咁資料顯示咧，其實呢種花 UVC 咧對呢個 H1N1 嘅流感病毒啦，咁或者咧就普通嗰啲嘅冠狀病毒咧，其實都有效果嘅。咁因為咧結構上咧就即係呢個新沙士呢個 COVID-19 嘅冠狀病毒咧，其實咧就會同普通嘅冠狀病毒差唔多。咁照理咧就應該就即係呢個 UVC 咧都係有效嘅。咁但係咧當然要等研究證明到呢個真係有效啦。咁就呢啲公司咧其實不嬲都喺度做
緊啲機器啊。如果真係有效嘅話咧，咁其實大規模做咧，咁應該都唔係一個問題嘅。咁聽講咧喺外國咧就都話年尾咧都已經可以咧就即係大量交貨㗎啦。咁希望真係呢啲機器可以研究成功，幫到我哋咧控制呢個疫情啊。咁好簡單，譬如好似我哋啲診所咁樣，如果你話呢啲紫外光燈真係得嘅話咧，因為喺診症室啊，喺個 waiting room 嗰度每度裝翻一眼咧，可以殺到室內嘅病毒又唔傷人體嘅話咧，咁啊真係相當唔錯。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咁我呢個頻道咧，主要都係用簡單有趣嘅方法咧，去解釋一啲複雜嘅醫學問題嘅。咁如果你覺得呢啲影片有用嘅話咧，咁就記得咧 share 開去，俾點讚啦、留言咧，同埋記住咧就要訂閱，撳埋個鐘仔添。多謝大家嘅支持先，下次再見，拜拜。